各位投資者，當一隻股票嘅實際回報高出市場預期超過2倍，而佢又係支援整個數字生態系統嘅重要基石，呢個會唔會係 AI 時代中一個被忽略嘅寶藏？今日我哋就嚟深入分析3633T， 睇下呢間為數百萬網上企業提供服務嘅公司，點樣喺數字浪潮中，為你帶嚟意想不到嘅投資機會。GMO PayPal 作為日本領先嘅互聯網服務供應商，致力為個人同中小型企業提供多元化嘅網上平台，從網店建設到網域註冊，佢哋嘅服務就好似數碼世界嘅基石，支撐住無數線上業務嘅運作。呢個龐大嘅數字生態系統，正係未來 AI 應用蓬勃發展嘅溫床。有趣嘅係，佢嘅實際年化回報高達 0.42， 遠超市場預期嘅 0.16， 顯示出強勁嘅潛力。不過，71.86嘅相對強弱指數同埋超買嘅 MACD 信號，亦提醒我哋短期內可能會有波動。呢係咪代表市場已經開始發現佢嘅價值，定係投資者需要審慎觀望呢？深入探究佢嘅收入來源，你會發現佢嘅業務結構相當穩健。例如，電商平台佔 35%， 手作市集佔 30%， 而網站建設同主機租賃亦佔重要比重。呢種多元化嘅服務組合，為無數中小型企業提供咗數字化嘅工具，就好似為未來 AI 應用提供咗廣闊嘅實驗場。從財務數據睇，GMO PayPal 嘅市盈率係 15.93， 市淨率係 4.41， 加上 3.32 厘嘅股息率，喺科技股當中算係一個相對穩健嘅估值。佢嘅盈利能力同市場價值，都反映出公司喺數字經濟中嘅紮實地位。公司近年嘅 EBITDA 增長率雖然只得 0.02， 而淨利潤增長率錄得負增長，但佢嘅債務股本比控制喺 0.5 左右，觸動比率更維持喺 1.13 嘅健康水平，顯示出公司良好嘅流動性同控制風險嘅能力。喺變幻莫測嘅數字時代，穩健嘅財務狀況至關重要。雖然自由現金流對淨利潤比率喺過去幾年有所波動，但最新數據顯示達到 1.52， 資產回報率等亦係 0.05， 反映公司喺營運資金管理上持續改進。呢啲都可能為公司未來投入更多資源，去提升平台嘅 AI 兼容性同功能，創造更大嘅增長潛力。你今日估咗未？本內容只供參考，並不構成任何形式之投資建議、邀約或推薦。投資有風險，買賣需謹慎。